車啦送一浪，Semi-D Con 啦，呢排 P1P 車牌都賣緊180萬。你諗下，我身邊嘅都係1號，買咗幾多錢啊？300幾啊，200幾萬。睇我哋 Carbox 拍3架波主完全冇問題，開胃嘅 auto 嘅拍9架車，可以做埋買車添。我哋嘅 build up size 係4832方尺，我哋嘅 land size 係5242，有幾大？飛上嚟俾你睇。Semi-D 嘅分別係咩？Semi-D 就係極地到呢度 ，Semi-D Con 咧就喺對面嗰間咁樣。我哋好似蹦個碌 extend 到盡。我哋呢度係記得型格的嘅，所以我哋呢度咧總共係有4層嘅。我哋係有6+1嘅房間，7個廁所，security係24小時，總共係得2個閘欄，16間單位啫。4層 lift 就喺度啦。我哋嘅環境係非常之靚嘅，但係你永遠記得 TCL 地產路行家永遠為你服務。買屋、買地、買廠、買咩好，一定要揾我哋。記住，阿媽，我記得屋主好似講埋400幾萬嘅喎。300幾萬。咁200幾萬冇問題。